情，咩事上嚟情？咁傾下啦。咩事情？唉，我都唔知點樣講好啦。你直接就講咪係上得啦。就係上個星期啊，我嗰個老公咪去廣東出差翻嚟，嗯翻嚟之後咧約咗幾個朋友到屋企食飯咯。咁我又好熱情咁煮好飯、煮好菜，招待佢啲朋友啊。佢食咗飯之後，我就同佢哋啲朋友打聲招呼，我講我落去倒垃圾順便散個步咯，嗬。咁平時嘅咧，我樓下嗰戶拉嗰個間係比較厚噶，比較 feel 噶嘛。咩比較 feel 啊？比較啱咯，比較啱計咯。後尾嗰個男主人發信息俾我講，佢個朋友寄有一箱水蜜桃俾佢食唔齊，叫我過去攞咯。咁我咪覺得平時我哋兩個咁傾得來，你同邊個傾得來？你同個男主人定係女主人啊？你老實講喎。兩個都傾得來啊，兩個都傾得來啊。咁係嗰個男主人發信息俾我，叫我去攞水蜜桃。咁我咪過去攞咯。成熟啦咩？而家啲水蜜桃成熟啦咩？成熟啦。蜜桃成熟時就係而家呢個時代喎。依家呢個時候我都唔知。阿杏如今日都送咗2個蜜桃俾我。咁然之後咧。咁佢講食唔齊嘛，講啲水蜜桃好香又甜，叫我去攞幾隻翻嚟食咯。咁我又唔多諗咯，我就去佢屋企咯。就攞蜜桃。係去攞蜜桃。咁去到嗰度之後，我知道嗰個男主人飲到好多8+1。佢飲8+1，佢點會發信息俾你咧？就係飲好多8+1咯，就發信息俾我咯。然後甚至唔係幾清楚咯喎，我去到嗰度，佢一下把我當佢老婆，一下把我當我老婆，一下就冧咗我，冧咗我之後咧，仲做咗好過分嘅事，把我個底褲都脫我。你真定係假㗎？係真噶，小遠姐姐，你唔知道佢有幾粗魯。我穿嗰條裙，佢一下就撩起身就把我底褲撈咗啦。你點解你會着裙嘅你？廣西做咩咁？唔係，我想問佢做咩咁易得食嘅？你唔識反抗㗎？咁易得食㗎，唔識反抗㗎你？我想離開啊，啱啱好。我想離開嗰時，佢老婆就啱好翻到屋企咯，見到我哋兩個攬喺一齊，唔知道佢老婆有幾惡啊！有幾惡？扯住我啲頭髮，轉到我一圈就打我個頭腫面腫晒。冇心你偷食陰毒啊！佢個老婆。唔係啊！你偷食都要3年8啦！你行去屋企，邊個都打你啊！小遠都打你啦！我唔偷食㗎，我就係去攞水蜜桃啫嘛。咁佢打到你好犀利㗎，佢老婆。係啊，佢講我勾引佢老公喎。咁你有冇勾引佢老公啊？講我唔穿底褲勾引佢老公啊！咁你到底係俾佢個老公硬整咗咧，定係你勾引佢老公啊？我冇勾引佢老公噶，小遠姐姐，我都好委屈啦。我講我都唔話你老公勾引咁樣對待我。冇可能。咁即係勾引定係對待先？你講你勾引定係對待先？冇可能嘅，冇可能嘅。佢夾硬咧又唔一樣嘅喎。即係佢夾硬扯開我個褲啊，夾硬攞開我個裙啊，翻我個裙起身噶。明白。小遠姐，後尾佢老婆打咗我之後咧。我好痛，佢仲要拖我，講要直接拖我翻我屋企，翻到我屋企，咁我老公個朋友啲未走咗咋，喺嗰度傾偈噶，就裝住我老公同佢朋友嗰啲話我唔穿底褲勾引佢老公，明明係佢老公扯我個底褲噶。唔好講啦，底得啦吓。底，明明係佢老公。咁粗魯，一下飲咗誤會我係佢老婆，佢講佢眼花咗啦，唔知道清晰，
把我當咗佢老婆。依家佢老婆話我勾引佢，唔知道當時我反過開嚟噶，佢仲話我擘開大腿去勾搭佢老公。明白。打我，同我老公講我勾引佢。依家我都唔知點算，我老公當時就信咗佢啦，打翻我幾巴掌。你老婆，佢係佢打你係咪啊？係啊，我老公當時聽到嗰個女個咁樣講，佢就火起打翻我幾巴掌。佢冤枉你，嗰個女嘅冤枉你，佢仲打你啊！你老公？係啊，佢信咗佢講嘅話啦，唔知？其實你做咩有人哋嘅老公微信呢？咁平時傾得耐嘅，肯定傾得耐嘅，肯定曾經都有好多嘢同佢傾啊，同佢老公傾噶啦，唔係做咩？你平時好多嘢同佢先生傾嘅咩？唔係呢啲都唔係重點啊！平時大家有咩好食嘅，大家互相分享㗎。呢啲都唔係重點。重點係做咩咁易擘開隻髀啊？佢朋友之間互相分享啊，有咩好食係咪？咁我老公就信咗佢講嘅話。依家佢講要同我離婚，我唔知點辦啦，小燕姐。你好啊，李芒果小姐。阿芒果啊，你使唔使咧 cut 翻落去咗匿名啊？佢姓李噶。阿芒果，你而家冇匿名嘅，你使唔使匿名啊？好恐怖噶喎。乜啊？使下姜錢噶咯。芒果啊？佢芒果，佢姓李噶。匿名咧？你冇匿名噶，我睇到你噶。睇到咯，我企得正做得正。咁你企得正做得正咧，咁我都唔知點講你喎。如果你話你行得正企得正嘅，你叫啲人講啦，我都唔知點講你啦。有冇邏輯思維啊？你講。芒果好熟時啊。蜜桃啊！哎呀，水蜜桃啊，會攞水蜜桃。佢稱唔上蜜桃噶，係芒果好熟時啊。依家我老公講要同我離婚，我唔知點辦啊！你可唔可以輪佢上嚟傾下？我真係冇有做唔對唔住佢個事噃。你話你冇有做，但係呢，你又有人哋嘅男主人嘅電話。蜜桃係形容後生噶，有佢嘅人我係太熟啦。你今年幾大啊，姐姐？我今年36歲。36歲，佢仲細過我。咁你哋自己話啦，你話呢個姐姐有冇問題啦？嗱，我第一個我第一個講先啊！嗱，如果係你老公咧，你條底叉俾人拎埋走咯，而且仲定低喺屋企先攞蜜桃，而且仲擠埋隻筷子入隻豉油碟，我就冇得講啊！今日到阿俊哥啦，阿俊哥落咗去到下邊嗰個啦。如果係我就冇得救噶啦，隻豉油碟俾人飲過啊，好污糟邋遢嘅，咪舐口水啦，好肉酸噶咪。咁呢下邊嗰個啦，飲咗8+1，佢把我當成佢老婆添嘛。唔係，我講兩句都落線啦，費事阻住你講你嘅成功廣告，你講。其實嚟講咧，你點解有佢微信？點解你落去佢屋企攞水蜜桃咧？人哋有心唔送俾你嘛，唔攞去俾你嘛，你做咩去人哋屋企攞咧？呢個問題好。第二點，第二個問題，你做咩有佢微信同佢傾咧？又同佢老婆傾，又同佢傾咧？呢樣嘢你行唔開嘅，你老公可能係責怪你啊，甚至點樣乜誰錯都好，你承受下。唔係，我個人認為咧，就係話咧，逢聚散分醒。你自己，你而家咧，你走落去，你走去散步啫嘛。你當時係咪？你散步嘅，你無啦啦，你如果你一般都係女主人打俾你噶嘛，點會男主人打俾你去攞嘢呢？呢個係咯，係啊，係。小袁真係呢樣嘢好關鍵嘅。咁即係證明你冇邊界感噶咯喎！你咁樣攞，你正唔正常啊？如果我喺你樓上嘅，你喺樓下嘅，你走去叫我攞嘢，咁我發信息俾你，係一個男嘅發信息俾你，我應唔應該啊？我覺得好正常嘅，朋友之間你覺得正常，所以你離婚嗱，你覺得正常啊？你離婚，你老公唔要你係正常嘅，又係正常嘅呢個問題嚇。正唔正常？你話俾我知正唔正常？正唔正常？阿哥哥，你結咗婚未㗎？成東廣告。我結咗婚㗎。你結咗婚，你有老公有老婆㗎係咪？有啊。咁如果你老婆喺小區嗰度樓上，我走去倒垃圾，然之後咧我走去樓下嗰度去攞水蜜桃，會唔會正常？攞水蜜桃係正常係咪？
攞水蜜桃正常，個電話溝通各等啲嘢咧，好多嘢唔正常。嗱，好好，你攞水蜜桃正常，但係你走咗入去，你唔見咗條褲仔喎。係呢樣嘢唔正常，小圓姐真係噶喎。咁你唔正常嘅話咧，咁你冇理由噶，咁點解佢會咁啱得咁巧咧？個老婆翻嚟打柒你咧？係啊，所以有時啲嘢。我點知佢老婆咪喺屋企，又點知佢點咁突然翻嚟咯？其實嚟講，你偷食呢，想人哋喺屋企偷食，跟住佢老婆翻到嚟撞到正，嘿，有時啲嘢。仲有咧，正常客人嚟咧，客人未走，點解你自己出街咧？你係食完嘢出街定係咩時候出街嘅咧？食咗飯啊，出去散步啊，唔係出街啊，喺樓下散步。佢係食咗飯翻去散步，咁好啦。咁你食咗飯，你走去散步，你都冇理由走到去俾人哋掹鳩實咗嗰件嘢噶。屋企就有客人噶，佢有客人嘅係正常嘅，佢自己走去散步，但你散下走到去俾人哋掹出嚟咧，就有問題噶咯喎。係啦。佢發信息叫我去攞水蜜桃啫嘛。但你應該你兩隻死嘢咧，就係孤男寡女啊，喺嗰笪地方。有節目嘅。即係唔係嘅，你係趁機佢上邊傾偈，你喺下邊同人哋傾偈。係。妹啊，妹，你等等我先啦，我妹叫我。妹啊，你等下去樓下同邊個傾偈啊？同嗰個男子人啊。我去倒垃圾啊！我要去食蜜桃啊！你去唔去啊，小圓？妹啊，我唔可以噶，因為咧個男主人咧係男嚟噶嘛，我驚死啊！妹，你中意去你自己去好唔好？唔得嘅，小圓，你陪我啦，我驚啊！知道嘛？妹，咁你自己去好唔好啊？我又好想食個水蜜桃，我唔知啊，小圓，我好驚俾人哋掹鳩咗條嘢啊！我個妹都好想去啊，你明唔明啊？係啦，真係呢個明唔明啊？咁你係咪咁嘅意思啊？唔係咪點啊？啊？係佢自己飲醉，把我當佢老婆啫嘛。有時呢個係呢個嘢已經講得好明白啦，明白冇？阿小圓姐已經比喻俾你聽啦，你仲唔醒水麼？吓？嗱，我嘅意思即係話咧，你係點講咧？你係直頭有問題，姐姐，你直頭有問題，你可以走去問下你個細妹，你個細妹真係有問題。你個心冇問題，你個人冇問題，但係咧你個妹有問題。你阿妹咧，佢好想走去食，佢好想佢飲到暈暈沌沌，好想露出佢嘅廬山真面目，好想對住個契哥笑，好想食個水蜜桃啊！係水蜜桃想食啫嘛。你又想食，自己個細妹都想食，係啦。咁你點啊？我就係去單純去攞水蜜桃啫噶。大家都單純，但係你個心唔諗到有嗰出事噶。咁你而家有冇幾多個啊？有冇幾多個啊？而家唔有，我唔有做唔對唔住我老公個事。如果咁樣嘅話咧，不如咁樣啦。嗱，點講咧？你哋有咩見解啊？直播間嘅朋友仔。其實嚟講，連佢老公上嚟就肯定佢老公唔放過啦，人哋嘅老婆都已經都拉到上門啦。呢樣嘢，你覺得有冇路啊？嗱，我唔係嗱，公平公正啲，唔好撩事鬥非。直播間嘅朋友仔係啦，公平公正啲，唔好撩事鬥非。個人認為理解同埋分析下。喂，你好啊。嗱，我唔撩事鬥非，我認真嘅。啊，你好。嗱，姐姐，你話你係姐姐啦，你話你係佢夾硬掹咗呢條弟弟係咪？係啊，佢自己。咁你報369啊？飲咗8你報369啊？你報369啊？你報369啊？明未啊？咁啊，可以證明你清白啦。你敢唔敢報369啊？喂？
啞咗佢。打喂就唔聽啦。喂，姐姐你聽唔聽得到我講嘢啊？聽到啊，聽到啊，你聽我講嘢噶嘛？你願唔願意報369？願意啊。願意嘅你報咪報咯咪得咯。我當時就佢老婆咁樣打到肚腫面腫，我都冇記得要。咁你唔依家報啦。係而家報唔報得切啊？而家過咗幾日噶咯而家報都得，佢因為有在商，外邊你冇同個男嘅有咩關係嘅，可以報嘅，告翻佢老報啊！婆啦。而家報啊！而家報唔報係咯，報啊報，等咪報啦，得啦，等大家都知得啦，道落。去啦，報啊，喎。咁你報你有咩好落去講先啊？得啦，落去，報啦。喂，嗯，咁你報嘅話，你而家可以報下佢，然之後睇下咩狀況咯可以啊，可以馬上報啊。喎。咁你有咩好講先啊？如果你係咁樣嘅話，你而家報咗落去就得噶啦，冇嘢講噶啦。你嘅意思係連你老公上嚟，你先報咗佢，然之後立咗案。我都唔知點辦啦。咁你又報咁？你係咪自己有身有屎咧？所以嗌啱啱下邊嘅姐姐都嗌你報369咯。阿小圓就打個比嚟咯，你而家報369做咩事都得啦。你講啊，姐姐。報就報咯。得啦，落去報啦。係啊，你咁晦氣做咩嘢啊？嗌你等369還你個清白啦。你清白嘅話，你老公唔會同你嚟嘅。報警等個個都知道咯。知道咪知道，你而家都知道啦。你老公都同你離婚啦，而家你就係報咗369，等佢清白咗。你老公話：唉，錯咗啦，老婆咁樣先得。要報369，還我清白。等我阿哥。肯定報噶。咁你報啦，姐姐冇嘢講噶。依家佢影響到我名聲啊！得啦，落去報啦，講咗好耐啦，得啦，落去報啦，報完先至等369還你清白啦。你老公，你清白，你老公就唔會同你嚟噶啦。如果咧你清白嘅，你老公仲同你嚟嘅咧，你上嚟先就話同先係咯，講咯，好嘛？係啊，當你清白，你老公仲同你嚟噶，上嚟我哋肯定幫你嘅。喂，你有清白啦，依家打電話咯。咁你中意點就點啦，你落去好啦，打咪得拜拜啦啦。，拜拜啦。冇369啊，冇369。報咯。咁你打電話啦，姐姐吓。好，打電話，還好我清白。好，拜拜。拜拜，多謝小燕。好嘅。今晚咁好嘅節目嘅，你好啊，風雲兄弟，點樣啊？分享你嘅故事啊。聽下你啫，聽下你聽我啲乜嘢？嘅故事，聽下你靚女講嘢啊頭先。你想聽佢啲乜嘢？聽佢分享佢同老公嗰啲嘢咯。咁我而家聽你啊，聽你分享下啦。你有冇故事分享呢？不如聽埋你啊。我冇咩好分享啊，冇咩故事啊。點解？冇咩故事喎，即係冇經典故事嘅。咁好啦，咁我連下一個啊吓。好。好，拜拜。係。喂，你好啊，聽人哋嘅故事，講唔自己人生，你係分享故事嘅定係講啱先嘅朋友噶啦？喂，喂，係你好啊，你係分享故事嘅係咪啊？啊，姐姐仔。喂，小圓姐姐啊？係，你到底聽唔聽得到我講嘢？我聽到。我問你，你係評論人哋嘅定係分享人哋嘅故事，講唔自己人生嘅？我係想有件事想問下你啊。咩事啊？即係喺我17歲嗰時候，我同一個男仔拍過拖啊。我當時同佢生過一個細路仔。但係當時我仲年輕啊，我嗰陣時我仲未成年㗎。哦，咁早就生小朋友啊？嗰陣時我仲唔識事嘛。仲有啊，嗰個男仔啊，家庭環境好差㗎。仲有我屋企人都唔同意。
因為我嗰時去過佢屋企，我實在唔習慣佢嗰邊嗰啲生活環境。佢屋企兩個有個廁所啊，好核突㗎。啲廁所都冇落到腳。哦，明白。你即係話你年輕嘅時候就同呢個男仔喺埋一齊係咪？係。然之後咧，所以我冇辦法咯，所以我等嗰個細路仔生落嚟之後啊，就俾咗佢父母照顧，我就走咗。你係唔要咗個小朋友係咪？而家離開咗？係離開咗。後嚟呢，嗰個細路仔個爸爸就帶嗰個細路仔嚟揾過我，但係當時呢，我唔知點面對佢，所以我一直都冇見。明白。都唔知點講。我依家即係你一直都冇見過小朋友，你嘅意思就係？我係啊，連嗰個佢爸爸我都冇，後嚟都冇見過佢啦。你想開展你嘅生活？點講呢？依家我已經結咗婚啦，我有2個 BB。嗰個細咗個仲係2歲，所以我連上嚟呢日，因為我個心好矛盾啊。矛盾啲乜嘢？依家我有自己嘅生活，我老公呢都唔知我以前共人哋生個 BB 啊。我只係希望大家過住安好啊！你而家揞住個嘴做乜嘢？我真係唔知點話啫。即係，但係前幾年啊，嗰個細路仔嗰個爸爸，佢七月挨死咗。咁7月死咗，個小朋友要跟翻你定係點樣？唔係，嗰個細路仔咧一直都係佢爸爸佢爺爺奶奶喺嗰度帶㗎。嗰個細路仔佢爸爸死咗嗰時候啊，我都託人攞過2000蚊翻去㗎。咁託人攞個2000蚊，咁而家你係想養翻個小朋友係咪？唔係，即係去年啊，嗰個細路仔個叔，亦即係我男朋友個細路。佢話嗰個細路仔喺學校學校突然間呢不斷咁樣流嗰個鼻血。身上突然間生咗好多嗰啲皮膚過敏啊，仲好多嗰啲斑點啊，似嗰個皮膚過敏啊。一開始都以為睇醫生啊，一開始都以為係嗰個皮膚過敏上火噶，後嚟呢，那個細路仔啦就不斷發燒啊。個醫生話要帶佢去大醫院睇啊。咁你要帶佢去睇喎？如果係咁樣。後嚟佢叔叔即係我男朋友嗰個細佬帶佢去我哋省城嗰個南寧醫科大睇咗，個醫生就話佢係嗰個白血病啊。點解我哋直播間嗰啲人咧，我都會知道嘅，我都冇講嘅。唔係啊，直播間嗰啲人點解會知道嘅？我都唔知啊。所以家陣我唔係啊，佢話常識係咩意思啊？唔係我啱先你講嗰啲人咧，佢哋會知道，經常發燒係咪？係啊，經常發燒啊，仲有嗰啲皮膚過敏啊，個好多嗰啲斑點啊。知道啦。後嚟咧，我又轉咗2000蚊過去，就第二天我又轉咗3000。嗰個小朋友啊，佢仲流鼻血啊。咁佢流鼻血應該比較嚴重咯喎，如果姐姐。係啊，嗰個醫生咪話佢得咗嗰個白血病咯。咁你應該去睇佢先係㗎。嗰個細路仔叔叔係嗌我去睇佢啊，去陪佢啊。醫生都話咗啦，佢好難治療得好啊。但係而家陪佢啊。而家我嘅情況，我啱啱又話咗啦。我最細個小朋友嗰個 BB， 我最細嗰個 BB 先得啱啱2歲啊。仲有啊。咁你2歲，你都應該要去睇睇佢㗎。
仲有啊，我老公都唔知道我生過 BB 㗎，我之前同人哋生過 BB 㗎。咁佢唔知道歸唔知道，你都應該要去睇睇個小朋友㗎。但係我唔想因為嗰個小朋友影響到我依家嘅家庭咯。佢點會影響到你頭家咧？咁你都要睇佢一眼㗎。咁我睇咗，咁我老公唔知道我去做乜嘢咯。咁你都要去睇㗎，呢個係你嘅小朋友嚟㗎嘛。乜我都做盡咗人事嘛，我仲轉咗2000蚊過去，第二次我又轉咗3000蚊。咁你係咪佢媽咪啊？咁我睇佢都冇用啦，我又唔係醫生。咁你係咪佢媽咪啊？我問你，佢叫你叫乜嘢？你話俾我知。我生咗佢落嚟，我就離開咗，我對佢都冇感情。佢叫你叫乜嘢？我都冇同佢點同佢相處。我問你，佢叫你叫乜嘢？媽媽咯。咁係咯。你媽媽係咪？但係依家我好矛盾啊！咁佢係你嘅邊個？我怕我老公知道呢件事啊！我而家問你一個問題，佢叫你媽媽係咪？係啊。係咪？係。我再問你一句好冇？你係佢嘅乜嘢？我係佢媽媽咯。佢係你嘅邊個？佢係我個細路仔。但由一開始你叫嘅係嗰個細路仔，你應該叫佢乜嘢？仔咯。咁點解你唔叫係你個仔，叫細路仔？我對佢都冇咩感情，嗰陣時啱17歲。我生佢落嚟，我就離開咗。我就是嗰陣時太年輕唔識事嘛。你繼續講啊。咁我依家嗰個小朋友啱2歲，我行唔開嘛。你唔識時生咗出嚟，佢嗌你媽媽，佢係你嘅仔，你都負責任，你要面對現實呢個問題。唔可以解決嘅呢個問題，你要面對現實。咁我從嚟都冇俾我老公講過我生個 BB 㗎。老公啊乜嘢？老公而家大家都唔想發生問題，曾經係好好嘅，但係而家發生嘅問題，你必須面對現實。呢個問題唔可以遮遮掩掩，你有咩就講咩。有時上嚟大家講道理，我唔想懟你嚇。有時啲嘢，佢係你嘅仔，你係佢媽媽。但係我老公知道點算啦？你老公係走咗啦，曾經嘅老公男朋友係走咗啦，今日而家佢阿叔，佢阿叔咧係乜嘢嘅？甚至嗰啲白血病咁嘅，可能係血對嗰啲咩，覺得啲嘢都要嘅，你要做媽媽嘅責任。其實嚟講，我行唔開啊！我行唔開啊！我最細行唔開啊！你點解生佢時候行得開咧？你生佢嗰陣時點行得開咧？一個個嚟講。係，我等佢講完先啦。咁我去咗又可以幫到佢乜嘢咧？喂，姐姐啊，咁我問你啊，咁你既然你都有答案嘅話，你仲上嚟做乜啫？你有咩求助啫？你都話呢樣難嗰樣難，你都已經有咗答案，話唔想理佢，咁你上嚟做乜啊？我問你。即係我講句實話啦，換咗其他人1分子都唔會俾啊！點會1分子都唔會俾咧？阿姐姐，我問你，點解會1分子都唔會俾咧？即係我俾咗，如果係其他人早都唔理啦。點會早就唔理咧？我問你，點會早就唔理咧？你自己冇良心。我點冇良心啊？11維度啊，你等下先。我轉咗錢過去，我轉1轉2轉咗錢過去。小明姐姐你好。係你好。唔係姐姐，喂，我想問你啊，既然你都有答案嘅話，我想問你，你上嚟連麥上嚟有咩求助？即係嗰個細路仔，嗰個叔叔不斷咁樣督促我。姐姐啊，我想問一個問題，小朋友，你知唔知到底佢係有啲乜嘢病？你可唔可以清楚答我？唔使講啦。佢係有白血病啊！唔係，等佢講完先啦。喂，我想問你既然你都有答案嘅話，你上嚟求助咩嘢啊？即係嗰個細路仔個叔叔
不停咁樣嚟催促我，打電話嚟我，仲勸我捱家屋企。我心理壓力好大啊！即係我怕佢查到我依家住嘅地方，打擾到我依家家庭，我又怕我老公知道我以前生個 BB， 影響我而家嘅家庭咯。喂，姐姐啊，我唔識點樣講，我都唔會勸你。我建議你咧，你下半世你慢慢咁樣去懺悔啊。嗱，我講呢個我講得未？我講得未啊？我想問。你又講下。你又講下，倒數第一咪。你知唔知個小朋友依家最需要係啲乜嘢啊？就算你走咗去都好，咁多年，佢爸爸已經唔響度啦。佢阿叔理得佢幾多啊？你生佢出嚟噶，你條腸生佢出嚟噶，你痛唔痛噶？到底？咁我去都冇用啦。咩叫冇用啊？佢而家最需要嘅係愛，係關心啊！一直都係佢哋負責照顧噶，我咩叫負責啊？乜嘢感情咁㗎？你點解你當初要負責佢生佢出嚟啊？嗰時我仲年輕啊，我仲係未成年人啊。冇年輕呢回事嘅，即係你淨係需要個過程啊？你需唔需要責任㗎？你有冇責任㗎？到底你掉2000蚊俾佢，你當佢乞衣啊？嗰種病係佢家族嘅遺傳病嚟㗎，佢家族我理得你咩家族？倒數第一咪。喂，係你好，唔該，你嗰邊好嘈啊，可唔可以靜靜地啊？倒數第一咪，係你好。唔係，你冇嘈住，冇嘈住。小圓姐姐。係唔可以爆粗嚇。小圓姐姐。係。係你講嘢啊？收唔收到我講嘢啊？我聽到你講嘢，點樣啊，聽眾？收唔收到啊？我收到你講嘢，你講嘢啊，唔該。我剛聽到你呢段感情關係好複雜喎。你係點樣咧？你講下點樣複雜法咧？你講啊。我人生太不幸啦。你到底開玩笑啊，定係點樣咧？倒數第一咪。你嗰邊仲開心過我。我可唔可以講翻個小朋友啊？倒數第一咪，你到底點樣？你講啊。嗰陣時咧，我唔識事啊，我都唔識要查到佢屋企有唔好嘈住，唔好嘈住，唔好嘈住啊！我依家好後悔啦。你到底想點啊？唔好嘈住。我想你聽聽我心底話啫。下一個啊，排隊啊，好唔好？阿哥哥，不如我等等啊，先聽你啊，你心底話嘅好唔好？你哋講住先啦，等我無啦啦聽佢心底話，我都唔知做乜柒。唔係，喂姐姐嗱，我講埋佢個問題啦，我用我威俾啊。姐姐，如果你覺得俾2000蚊你都覺得多嘅話，你仲要連上嚟，我唔知你為咗咩嘢。如果你想佢呢個阿叔，如果你真係唔要你呢個細路仔嘅話，你呢一輩子餘生你慢慢去懺悔，你補償都補償唔翻嚟嘅。如果你覺得2000蚊都既然多嘅話，真係冇嘢講啊，你落去啦。唔係，我只係問你一句啫，阿姐姐。我點解要懺悔咧？唔係姐姐，你聽我講，你係從來都冇諗過去睇下佢嘅，係咪？你只係驚住，你係驚住佢個叔嚟揾到你，滾搞到你，驚住你老公知道你曾經有個小朋友，係咪？係啊。嗱，姐姐，仲有一件事啊，呢個係遺傳病嚟㗎，佢家族你到底識唔識嘅遺傳病？唔係姐姐，我同你講。你唔應該連上嚟，你連上嚟嘅話，你老公一定會知道；你唔連上嚟嘅話，你老公可能唔會知道，明唔明白啫？所以依家我咪求助小婉姐姐應該點算啦？冇得求助，你覺得2000蚊俾個小朋友去醫病，你都覺得嫌多嘅話，我想問你想求助咩嘢啫？你講人你又唔聽，你又咁驚？唔係啊，你嗰邊有冇福利院㗎？不如你送佢福利院啦，可能佢個後果會再更加好啲。封唔到，送唔到，你唔好咁殘忍啊！語言識別唔到，唔好出聲。我送首歌俾你聽聽先啦，好唔好啊？好。經歷真係會好慘啊！不論佢真係走咗好，唔走咗好，其實可能你同我個思想都會有呢一種感覺。
細個點樣俾爸爸媽媽去拋棄，自己係點樣。嗱，我好希我同你望呢個講。女人去明白咩叫愛。嗱，我話俾你知，我咧喺陽江，我喺陽山嗰度咧，走訪過好多戶嘅留守兒童，其中有一個留守兒童咧，佢媽咪咧好細個就唔喺度嘅。我問佢掛唔掛住佢媽咪，但係佢話咧佢唔掛住佢媽咪，但係佢喺牆上邊咧全部都寫住我媽媽很愛我，我愛我媽媽，我媽媽很愛我。就係咁樣。嗱，呢個姐姐俾人 cut 咗落去，我再聽聽呢首歌，然之後我哋再連麥好唔好？你啦，姐姐，我知道你語言識別唔到，我就問你咧，你而家有2個小朋友喺身邊，係咪？你愛唔愛呢2個小朋友啊？愛啊！我一出生就陪住佢哋。你一生陪住佢，我又問你啦。咁如果你個小朋友咧頭暈身熱咧，你個心會唔會痛噶？都會啊。都會㗎，係咪好痛啊？特別佢發燒發得好犀利，或者踢親嘅時候，你會唔會好難受啊？都會好難受啊！咁我又問你啦，咁你又係生嗰個小朋友出嚟嘅，咁呢個小朋友咧，雖然同你冇咁親，冇喺你身邊，但你又諗下喎，佢由細個咧，你就放低佢喺度，佢發燒嘅時候佢都會痛，佢又會諗起佢媽媽㗎喎。嗰陣時好年輕，你好年輕，你要諗諗喎，佢又俾人哋 cut 咗落去，不如我哋再等等啊，好唔好？呢個姐姐啊，你可能語言識別唔到啊，我想問下你有冇第2個號嘅？如果你有第2個號嘅，你可唔可以換一個號上嚟啊？我好想同你傾傾心事啊，其實，因為你係一個媽媽嚟嘅，平時我哋摸個小朋友，睇住自己嘅仔仔女女，哪怕你唔好話發燒啊，我跌破皮，我自己個心都會痛到死啦，係咪啊？會唔會啊？我想問下你哋啦，嗱，我哋9000幾個人有做父母嘅，為人父母嘅，打個1啦。有嘛？咁你諗諗喎，你個小朋友如果唔係 cut 你落去嘅，倒數第1咪你好。你好，我問你，咁既然咁痛嘅，你咁難受嘅，你要諗諗佢而家經歷咗幾多嘢啊？發燒，隻手爛，隻手起紅疹，佢流鼻血。但係呢，我咁多年都冇陪佢喺埋一齊，我對佢都冇感情。你對佢冇感情，咁你對陌生嘅一隻動物，你有冇感情啊？見到佢受咗傷。即係我對嗰個大仔，即係感覺好陌生咯。嗱，倒數第2咪，你又同佢傾傾偈啊？其實你只要去見一見佢，佢可能個免疫已經係高返少少，可以提升到佢個腦。我唔知點樣同你講，你可唔可以去見下佢，見一見佢自己嘅親生媽媽？我唔敢去啊！咩你唔即係我驚佢會，即係我驚佢會俾我老公知啦。你唔可以咁影自私去響到我家庭。咁樣諗，或者你可唔可以揾個時機同你先生傾下，或者你先生一樣有咁有同理心，可以同你一齊去呢？如果你逆轉咗，而你先生你唔去同佢講，你瞞住佢，反而佢更加憎你。你有冇諗過呢個我老公問題？理解，即係佢個你知你先生個脾性噶嘛？你唔會唔知噶嘛？其實啊，姐姐啊，嗱，我俾個方案你啊，阿姐姐你聽唔聽到？你又講啦，水山輝。嗱，你聽到啦嘛？嗱，我同你講，首先第一時間你就同個老公攤底先，將件事即刻要處理嘅，你明唔明啊？你顧住自己就生個細路仔出嚟唔要，為咗自己享樂，係咪咁講啊？你唔好以為咁簡單啊！你到時仲爆格㗎，到時即係假如你個細路仔唔掂啊好。人哋一樣係查到你有個媽喺度，一樣去抄你出嚟噶，好唔好？即係好多嘢噶，唔係你話咁簡單噶。你而家你成日為個家庭，為個乜嘢？你自己個女
合你自己個仔都唔去睇，係咪咁講？首先嗱，而家你同個老公講咗5個5嚟嘅啫，即係你個老公幫與唔幫都係仲係5個5，你唔知我唔知嘅，係嘛？咁或者佢心底善良嘅，就算佢唔幫都好，你自己做咗決定，係咪咁講啊？你就盡自己嘅能力去做嘅，唔係話你做媽咁容易嘅。啊，你成日話俾個老公知道啊，你上得呢度已經係1000%係知㗎啦。我話俾你知啊，呢個龐大好龐大嘅，始終都有人收到、聽到呢啲嘢言下到一定嘅時候呢，就知嘅，甚至到你個仔或者會真係唔即係有啲即係或者去到唔掂嘅情況下，人哋就通知你家屬嘅，揾佢個媽喺邊度，一樣係搜到你抄你出嚟，要去同佢處理啲問題㗎。我老公平時都唔睇呢啲嘅，我老公平時都唔睇。我同你講啊，姐姐唔好曉含生你啦，你聽人哋講啦。你上得嚟，你作為一個媽媽，你配咩做媽媽呢？嚇？你配咩做媽媽？你生出嚟做乜嘢？嗱，一個過嚟，我哋一個過嚟嚇。我真係諗唔明白啊！嗰個細路仔先10歲，嗰個十零歲，點解會得呢個病呢？咁但係呢啲病係佢唔想噶嘛？係咪咁講啊？你自己作為你自己生出嚟，你點解你冇唔負責任呢？所以嗰個病係家族遺傳病嚟㗎。家族遺傳咩事嘅問題係咪咁講啊？有就係有啦。你先養老，你連細路仔都唔要，你根本就唔配一個做媽媽。姐姐，我有冇做我想問一下你啦，我點咗錢過去啊？你依家追究呢個病點樣得嚟嘅係冇意義嘅，你唔好話你當時年紀細。其實你認為你當時唔好嘈先，唔好嘈先，我舉手。知道頭家散，話俾你知啊！我絕對係100%諗到你嘅，即係諗住個老公知道就散。你索性而家同個老公講，或者如果你個老公係即係假如係3觀正嘅，好多人都會出援手嘅，就算要麼呢？要麼2個極端5個5嘅啫，要麼就即係你佢，佢即刻叫你走。5個5嘅啦。我都唔想俾佢知。好，姐姐你唔想俾佢知，你一直講你當時年紀細。你真係一個極度自私嘅女人。你當時年紀細，年紀再點樣細都好，都係你自己犯低嘅錯啊！清白人家嚟㗎。好，咁咪話你唔清白，你一直話係你自己當時年紀細得個17歲，但係當時都係你自己嘅行為生落佢嚟㗎。你生落佢嚟之後10年你未養過佢，未帶過佢，呢家嘅情況你都知道係醫唔好㗎啦，係咪啊？你可以見一下佢㗎，哪怕你唔想俾佢老公知都好，你都可以自己去見佢㗎，帶埋你個細嘅仔。一齊去見佢啊嘛！你唔使話掉低2個細路，自己一個人去見佢噶嘛？其實靚女，你邊樣嘢證實佢醫唔到嘅？你邊樣嘢證實佢醫唔到？而家科技咁發達，你去見佢嗰陣時，你冇錢俾佢，人哋都冇可能拉住唔俾你走噶嘛？咪住，聽我講啦。我真係驚佢唔問我攞錢啊！我真係冇錢俾佢啊！你等等先，倒數第一咪你好啊，你講係係咁樣，姐姐，你聽我講，我問一問你嚇。其實你依家驚你老公知道，其實你係咪擔心一樣嘢？紙係包唔住火嘅，始終都會知。但係你係咪擔心你老公知道你曾經生咗個細路仔，而且你之前生個細路仔又染上咁嘅病，得咗咁嘅病，你就驚你老公亦都好懷疑你依家呢個細路，即係你依家嗰啲啊，你依家嗰個2個細路，會唔會係有一種基因遺傳咧？即係母體遺傳，會唔會係咁？你係咪擔心呢樣嘢？你老公接受唔到？唔係啊，即係講，我依家好不容易呢個家庭比較穩定。我雖然講依家我呢個家庭條件唔係好好，但係如果突然間要我攞錢出嚟去幫佢，我老公懷疑我㗎，我真係好擔心，我好怕。唔好，等我講咗我落先。嗱，我同你講，如果你阿叔咧一報咗案，你始終挖你出嚟嘅。其實嚟講，你而家同你老公講完，嗱聲睇下點樣處理仲好啲。第日我嗰啲爆大鑊嘅時候唔係咁樣講㗎嚇。有時啲嘢，你以前嘅男朋友個細佬肯定冇地方掹嘅時候，肯定要報你出嚟嘅。一報出嚟，你自己仲更加大鑊。呢個問題你自己諗。好多人教你。我男朋友個細佬佢發個視頻過嚟俾我睇，即係佢個細路仔嘔血啊！我睇得好難受啊！
你把聲一聽就知道係你又係廣西噶啦，你知唔知道啊？呢個平台好多廣西你嘅老鄉喺度聽噶，而且我知啊，我知啊，呢個小朋友去咗啊。南寧啊嘛，係咪喺南寧嗰度係咪？所以咧呢件事已經穿咗煲噶啦，呢件事已經穿咗煲噶啦，你自己睇住嚟啦。其實姐姐，我再講句啦，姐姐，其實你未去做，你先唔好擔憂咁多先。你做咗我哋做人唯一嘅即係善事先啦，你當一種善事。你點知你老公唔俾咧？係咪先？萬一你老公俾你三觀正咧，係咪先？咁你未做，你又點知咧？你憂咁多做咩啊？你始終都要面對㗎，你知唔知？上邊嗰啲評論員其實講得冇錯㗎，你始終都係會爆崩㗎。唔係，我想問你一個問題啊，姐姐。我嗰個男朋友，嗰個細路佢發個視頻過嚟，經常發視頻過嚟，我都唔知點面對個細路仔，我懷疑啊，佢細路啊，想道德綁架我啊！嗱，姐姐，我同你講，你哋唔好出聲住，你哋可唔可以唔好出聲啊？我問你一句話，我問你一句話嘅啫。水浸都咁多人八方行去支援，呢個係你個仔，就算你冇感情都好，你哪怕你走去見佢一面，哪怕見佢一面也好，或者呢一面就可能就係永別噶啦。點解你咁忍心？點解你唔願意去啫？我即係而家我細路仔最細嗰個 BB 啱2歲。呢個都係借口嚟㗎咋，我同你講，你放翻我而家你都揾個時間過去啦，係咪？你明唔明？你驚住，你而家你驚你個老公踢你出去之後，你飯都冇得食，好唔好？我想問你一個最後一個問題。嗱，你哋唔好出聲字啊！我又再問一問你哋啊，你哋有冇聽過咧？我哋直播間有個叫小樂樂嘅，有聽過嘅打個1啦。以前聽過我嘅，佢應該係外省嘅。有冇人聽過？因為小樂樂嗰件事係好耐嘅咯。係好耐，我唔知道你有冇聽過？聽過係咪？你唔知咩事係咪？有聽過。嗰個女仔咧，佢係有 can 嘅，佢老定係唔知邊個 can 嘅。然之後咧，當時佢媽咧有乾 can 嘅。然之後咧，佢喺我直播間，佢游咗入嚟我直播間，佢話佢好中意聽我把聲音。然之後咧，當時佢係視過頻嘅同我。然之後佢話佢想見佢爸爸一面。係啊，佢爸爸係都唔見啊嘛。結果佢爸爸咧，佢話叫我哋唔好滾教佢，佢有佢嘅家庭。聽唔聽得到？依家我哋有冇家庭啊？我都好難。唔係1年前啦，已經係4、5年前啦。足之小樂樂走咗啦嘛，好遺憾，都冇見咗佢爸爸一面。我都唔明嗰個姐姐仔真係走咗啦，小樂樂真係走咗啦，我同你哋講啊。姐姐，我同你講啊。邊個好嘈啊？嗰把聲音邊個嘅電視機好嘈啊？阿姐姐，你咁樣做法，講真一句，你枉為人母啊！你真㗎。我話俾你知，又唔知邊個個咪好嘈啊？唔知係咪生如輝個咪咧？唔係，我喺房嚟嘅。係倒數第一咪好嘈啊！我同你講啊，靚女，你做翻個人好唔好？同個老公攤底係冇教錯你嘅，我話俾你知啊，因為你同個老公攤底，我同你講咗好多次啦，係5個5嘅啫，幫同唔幫。咁你做咩唔倒鋪呢？你唔係你到時你都知嘅冇，你唔使講，我已經講到好清楚噶啦，到咁上下，你個叔仔嗰度要揾你出嚟嘅冇，絕對係你賺奶粉錢。輝哥，你依家對住一個你依家講緊人話，但係咧你對住佢講個人唔係人，所以佢聽唔明你講乜嘢，係咁啊，拜拜。你講緊人話，但係佢唔係人。啊，講錯一句話，佢講錯一個話。我係咪都跌咗落去？唔係你，佢哋講錯一句話。啱先嗰個姐姐。我想講一樣嘢，學頭先11話齋，你極度自私自利，你真係等天乜嘢收啦。佢唔會去噶啦，我話俾你聽。佢為咗佢自己，如果佢呢件事真係真嘅話，佢都唔會去。呢啲人係好自私嘅一個人。倒數第一咪呢個樂記海鮮。我想匿名啊！拎唔到啊！你重新拎啊！真嘅，我聽唔到我講嘢係咪？我聽得到你講嘢，點會聽唔到咧？你好啊，呢個叫做樂記海鮮嘅聽眾。點樣退出？你 cut 咗落去，然之後再匿名啊！真係呢啲事真係令人哋好痛，聽完我心好實。
Hello，係你好，你分享故事係咪？唔係，我想嚟鬧過啱先嗰個嘅。唔好鬧，你可以批評嚇。哇！喂，第一次見到啲咁嘅人啊！我終於呢邊到啊！係你好，你聽唔聽到我講嘢啊？我第一次連上嚟。你好。嗱，既然我上咗嚟咧，我講幾句啦。我知下邊嗰個姐姐聽住嘅，嗰個姐姐好心你做翻個人啦。點講咧？你嗰個仔講嘅唔好聽嘅，我都唔係話就佢，似佢而家嘅家庭同你依家嘅咁樣嘅情況，佢係冇得醫嘅啦。你哋唔一個唔會俾錢嘅啦。講嘅難聽啲嘅，佢幾時走都唔知啊！我唔係就呢個小朋友啊，真係聽日心入邊好痛嘅。你做翻個人啦，你去探佢一次啦，係咪？唔係話要你去俾錢，你探佢一次啦。嗰個嘉明姐姐講嘅，你死都俾佢死得乜嘢啦？係咪？死得開開心心死啦！我就講咁多啦，唔想講。我聽到你把聲音喺度顫抖啊！其實咧，聽到你把聲音咁樣講嘢咧，我個心係好難受啊。如果你話佢因為我聽得出你把聲音咧我想係痛講埋嘅。最後呢一句我就好啦。我想問，如果小朋友喊住打電話揾你，媽咪啊，你可唔可以幫我？淨係俾少少嘢我噶咋？你會唔會做得到啊？我諗你唔會。喂，明唔明白？喂，好啦，我唔姐講啦。姐啊，人哋都講啦係小燕姐姐，啱先咪講俾你知嘅。你有冇聽到啊？嗰個小朋友咧，佢發個小朋友嘅視頻俾你咧，你唔難受嘅咩？佢有冇叫你媽咪啊？冇，冇叫。咁如果佢叫你媽咪咧？佢一發視頻過嚟，我睇到佢嘔血咯，我睇到好難受啊！我依家心情都好複雜噶。咁如果佢又落佢又嘔血。好心你咁佢叫你媽咪啦，咧？好心你即刻得啦，陰公。佢叫你媽咪咧？如果佢可能佢唔舒服啦，佢冇叫我媽咪啊。咁如果佢叫你媽咪咧，發個信息過嚟。即係我考慮嘅事情比較多咯。如果佢發信息話俾你知，佢好掛住你咧。喂，你作為一個媽咪，你考慮嘅事情有咩多咧？即係我考慮我依家嘅家庭咯。你考慮依家嘅家庭，我就係問你一句話：如果佢打個電話過嚟，叫你一聲媽咪咧？冇。你作為一個媽咪，你考慮乜嘢咧？唔係孩嗱，我子嘅咩？聽到呢個係爸爸嚟嘅，呢個爸爸佢個心好難受，應該。唔係話難唔難受？你點解作為一個媽咪，你會考慮乜嘢咧？唔係孩子係第一嘅咩？即係真係仲有一個問題問你。依家嗱，你聽我講可姐姐。笑啊！我仲有一個問題問你。咁佢爸爸佢唔喺度噶咯，佢冇爸爸噶咯喎。咁佢冇爸爸嘅同時，佢只有叔同埋阿嫲。咁而家佢媽媽佢都見唔到，你覺得佢個心會點樣咧？小遠你唔使喺佢唔講啊！舒服嘅時候。小遠你唔使講啊！其實我發覺同你連線嗰啲人咧，十有八九佢都唔認知自己嘅問題，因為我哋所有人都係本來咧向善嘅，但係連得上嚟嗰啲咧，個心都唔係向善嘅，佢就係自顧自己，即係表明佢係好差自私。其實嗰個細路仔對我都冇乜嘢印象。唉，你咁你生佢做乜嘢咧？佢點會冇印象咧？我同你啊講，你點會冇印象咧？點會冇印象咧？就算冇印象都好，佢個內心都會有個渴望嘅，你知唔知啊？佢渴望嘅，佢真係渴望噶。即係唔好諗話幾多歲生佢先啦，即係你例如係一個陌生嘅人嘅，依家有啲咁嘅病係好慘噶。唉，我都唔知佢個心係咩做。佢係好渴望噶，你知唔知啊？你唔知啊？嗰個細路仔對我都冇乜嘢印象，我哋都好多年。我唔明點解你仲要揾藉口咧？我唔明你做咩要揾藉口？係咯，揾咁多藉口。係啊，作為一個媽咪，你做咩要揾藉口咧？即係你做得其他人嘅兩個媽咪，你就唔可以做佢媽咪。我就係問啊，點解咧？係咯，點解兩個小朋友呢兩個點解兩個小朋友你當佢如珠如寶？但係嗰個小朋友又係你生嘅，你又咁樣去分開對待咧？唔係咯，講到成個直播間個個都話你嘅，你咁都唔明白呢個原因嘅咩？嚇，
你仲喺度點解咧？咁佢又係你嘅兒子。你揾藉口做乜柒？嗱，佢又係你嘅兒子，你都話佢係你個仔，由一開始你知唔知連上嚟？你話嗰個細路啊，你從來你嘅心目中，你從來你嘅心目中你都冇接納過呢個細路啊？都冇感情噶，我對佢啲從頭到尾都冇感情噶，佢又唔係我帶大嘅，你生佢嘢做乜嘢咧？唉，你真係你把禮槍就扮低你咯。嗱，我同你講啊，你生得出嚟，你就要負責任。但係咧，你上嚟咪嘅時候，由開始我聽到現在，我點解要上嚟咧？你由一開始你就係自私，你去個男朋友屋企就係嫌個男朋友屋企環境差，你有咗你都要生咗出嚟，你都要離開。你話要考慮好多事情，以前嗰個男朋友都冇感情，冇感情，你點解要生？冇感情，你點解要同佢上床？你點解要俾佢屌？呢個唔好叫佢爽某嚇，呢個會封噶嚇，呢個倒數第一咪啊！第一，咁你話要考慮好多事情，咁你現在呢個家庭，你現在呢個家庭，如果萬一有一日發生咗變故，你都會走，100%會走啊佢。係你現在呢兩個小朋友嘅你現在第一個小朋友嘅現在就係你兩個小朋友嘅未來。你如果係咁冷血嘅話，後生嗰陣時做錯事咯。喂，點解你仲要揾藉口咧？每個人都要為自己嘅行為負責任啊！係你懂唔懂啊？你去菜市場買餸啊，你唔俾錢啊，睇唔睇俾你走啊？咁簡單嘅道理都唔懂。嗱，我同你講，咁佢遲早佢都會走噶啦，個細路仔，我睇唔睇佢都會唔長噶啦。你快啲快，咁你話佢死咗佢啦？封號！唉，死火！話我啊？係，唔好意思。我最驚住我一個去嚇親佢，佢激仲走得快啲啊！唉，好無語啊！突然之間覺得點解會有啲咁嘅人嘅你？點解啊？唉，呢度又唔可以鬧人，如果鬧啊鬧到你祖宗18代啦，已經係。咁我亦都要考慮過依家嘅家情啊！好心你啊，你要即刻得我講你聽。如果唔係，你呢一生你都冇得好過。我講俾你聽。咁我依家組建呢個家庭都好難㗎。你好，倒數第一咪。姐姐，聽我講嗱，我同你講一樣嘢嚇，你就當係一個平常人去探病，你就當施捨佢。咁萬一我去咗，走唔走啦？你聽我講完先。咁要錢咧？佢要錢嘅，你話俾我知。你冇錢，人哋都可以攞你咩貨？你聽我講完先。你去到，如果你呢個小朋友唔知道你係媽咪嘅話，咁你就係我係你媽咪嘅朋友，或者係你爸爸嘅朋友。我知道你病咗，我過嚟睇下你。咁啊得唔得？你話我係你爸爸嘅朋友。即係萬一我過咗去，佢更加唔捨得我，搞到我依家老公知埋。嗱，聽我講，你話你係你爸爸嘅朋友，同埋就係如果你將聽我講，仲有一個後果，我明白你依家難處，我明白你依家，仲有一個後果就係，如果你個叔仔逼到你叔仔係冇路行嘅時候，佢一紙訴狀。你一樣走唔甩，你仲大劫，你仲大鑊，我都冇辦法噶啦。我又連翻上嚟。你係想你自願去見佢，定係想佢以訴訟？如果唔係會封我嚇。你定係想佢以訴訟嘅形式嗌你去見佢，追究你其他責任？我唔明白啊！我依家想。都唔知有咩辦法去中和。咁你見一見佢唔得嘅。其實我同你講呢辦法，我同你講呢辦法，你真係可以過得去嘅。你話你以你爸爸，我話我係你爸爸嘅朋友過嚟見下你，探下你，真係可以。即係唔係咁講噶？嗰陣時我走嗰陣時都講得一清二楚。咁樣嘅話，我做嗰陣時我講到呢個細路仔同我一啲關係都冇。佢係同你有血緣關係。
關我咩事咧？要怪就怪佢嗰個佢老好豆，自私啊！你點明講嘅鬼啊佢都唔？明㗎啦，呢啲人。如果你唔去嘅話，老實講，我希望你叔仔會一紙訴訟訴上去。唔使教佢啦，你直播間你唔使教佢，佢真係。其實你可以去睇睇嘅，你諗下，姐姐。即係佢就覺得。其實咧唔係嘅，如果你上去咧，你好大鑊嘅，你知唔知啊？嗰啲係家族遺傳病嚟㗎。咁你係咪生佢㗎？我依家生2個 BB 都好健康，好正常啊。咁你嗰個係咪你生嘅先？係我生，我成日。我同你講，咁點解你當你叔仔一紙訴訟上去嗰時，你好大鑊。咁我都有轉錢過去㗎。你之前5,000蚊過去，唔係話錢問題啊！阿姐姐，你聽我講，唔係錢問題啊！姐姐唔係錢問題啊！我再講多次俾你知。已經做咗啦。唔係錢問題啊，姐姐，呢個係一個小朋友嘅渴求啊！即係睇一睇都唔得嘅，係咪睇一睇都唔得？對我都唔好感情，我去到呢嗰度又你點知佢對你冇感情咧？如果佢叫得你嘅，佢肯定係渴望啦。你不如咁樣啦，連你叔仔上嚟，可唔可以等我哋了解多啲嘅情況，再同你講好冇？你連你叔仔上嚟，連你男朋友細佬上嚟，我男朋友都都連你男朋友個叔仔個細佬上嚟，即係你個叔仔。佢唔會啊！如果佢夠膽連上嚟，你絕對揾佢啦。聽日啦，我如果係嘅話，你連上嚟啊！你連上嚟，我教佢點做，我教你點做。小圓姐姐個細路仔2歲之後，我都冇見過我啦。唔係呢個問題啊，係你生佢出嚟嘅，你都根本都唔明，你硬係覺得即係唔見佢幾面你就唔理佢。小圓啊，聽日連個叔仔上嚟。不如你做佢老母啦，連人佢做。我同你講，如果我做得到佢老母嘅，我已經走咗去做佢老母啦。我唔係同你講笑啊。禮數。話掂你都有錢啦。唔係話掂我都有冇錢嘅問題，但係佢渴望嗰個係你啊，唔係我哋啊，你明唔明啊？你係咁你咪做當做善事咯。我都想做嘅，唔係話點樣啊？如果佢需要我做佢阿媽嘅，我都會願意做佢阿媽，我願意。呢個女人絕對係第一人才。我唔係講笑㗎，我相信我哋直播間咧有9000幾個人，冇一個人唔願意做呢個小朋友嘅媽咪。冇一個人咧唔會為呢個小朋友而心痛。你咁樣搞，如果佢話佢需要一個媽咪嘅，我第一時間過去。你可以問下你個叔仔需唔需要我？即係反正佢對我都冇印象啦。如果你話可以代替咗你嘅，當住我係你嘅，我都願意去做呢件事。你聽日連你叔仔上嚟 ，OK？我都冇見過你做善事，你不如就當呢啲係做下善事咯。我唔係話做唔做善事，如果佢願意嘅。將佢當成我嘅，哪怕我係假扮你嘅，我都願意上去。小月唔使同佢講啦，佢呢個叔仔講啦，你又做佢媽啦。佢呢個極度自私啊！得啦，你聽日嗌你叔仔上嚟。你可以叫你叔仔上嚟，你可以叫你叔仔上嚟。如果係真係需要到我嘅，你咁樣講咧，你連上嚟你都係自私嘅，你只係想人哋唔打攪你嘅啫。你諗下你個心係點樣嘅？我唔明白你個心係點樣做嘅，我真係唔明白。同係人哋，同係做乜嘢？同係做父母，同係做你嘅子女，你點解可以做到咁絕情嘅咧？我就係唔明。即係聽日等佢連個叔仔上嚟。唔係話有冇印象啊？你諗下，佢喺你個肚入邊胎動嘅時刻，你生佢嘅時刻，你諗下。你唔好同佢講啦，佢都根本都自私到咁嘅。佢個心好似黑板咁色。你等我聽日連個叔仔上嚟啊，小圓，你聽日願唔願意練啊？如果你願意練嘅，你叫得到佢上嚟嘅，喺呢個直播間，你等到我1萬人，我可以喺呢度同你講，你幫我點讚，你停留一下，幫我上個粉絲燈牌。你哋喺度作個證。我個男朋友，我對佢都冇感情。我知你冇感情。嗱，呢個而家喺1萬人，喺呢1萬人嘅直播間，我同你講，如果你叔仔需要我嘅，如果佢需要代替咗你嘅，我願意當佢媽媽。咁咪你咪當咯，咁俾你當啦。哇！呢個人才真係人才，講得呢句話真係人才。係。真係人才。等聽日你叔仔上嚟 ，OK？ 唔好講啦，依家落去啦。咁搞到小圓調頭開動。咁我依家冇逼你喎，係你係唔係啊？係我真係願意，我絕你直播間你直播間1萬人啊，喺呢度做證，我願意落去，只要佢需要我嘅，我就過到去。
咁你啊講下啦，你願意啊？我願意，你錄屏啊，我願意。水咯。你聽到嘅打俾我願意。你聽日連叔都上嚟。咁最多我就賣個玩具啦，你幫我帶過去啦。唔使啦，當係你送俾佢咯。唔使啦。嗰啲房間係唔可以入啲玩具嘅，因為好多細菌嘅。唔開心啊！我放你落去，姐姐。如果真係連上嚟嘅，小賢姐姐，你真係好人啊！你個心黑色啫。我 cut 你落去。你個心黑色啫。你好係咁噶，我想你幫我出下主意。係咁嘅，我就係一個好中意運動嘅人。但係咧，我就係特別中意去爬山，所以咧有個姊妹咧，佢就推薦我加入咗一個去爬山嘅群啊，就喺我哋珠江三角洲呢邊嘅。然之後咧就識咗我嗰個隊長嘛，因為我哋去一齊爬山啊，一嚟二去咁樣就同佢熟咗嘛。佢嗰個隊長咧就好細心嘅，對我好好嘅喎。我哋去爬山嘅時候咧就對我特別嘅照顧。佢做咩？係啊，佢你結咗婚未啊？未啊，仲未結婚㗎，因為我同佢依家咧喺度拍緊拖，就係咁嘅。嗰個隊長咧，佢對我好細心，然之後咧我就係我個眉頭咁皺下，佢都發現得到嘅喎。所以一嚟要去。嗰個男仔有幾大啊？33、4歲咁啦。33、4歲，你好後生嘅啫，係咪？其實我27歲嘅咋。所以咧，佢熟咗之後咧，佢就開始追我，然之後同我表白。一開始我係拒絕㗎。但係咧，佢真係好細心啊！即係你覺得年齡問題，定係咧佢30幾歲？你知唔知佢有家庭定係冇家庭嘅？佢之前我係唔知㗎，但係咧我就同佢好，就係同佢喺埋一齊之後咧，我先知道佢係有家庭嘅。但係咧我就係咁嘅，我同佢喺埋一齊之後咧，就我應承咗同佢交往嘛。交往咗半年之後咧，佢就話佢老豆就病咗，好犀利，就經濟有啲問題，問我即係借咗5萬蚊。所以本嚟我諗住咯，我哋兩個拍緊拖係嘛？你嘅老豆咧，你就係病咗，你應去探望下佢係嘛？係冇錯。但係佢話佢依家病得咁重，去睇咧驚嚇親我，佢叫我佢話到好啲咧再去喎。然之後就問我佢驚嚇親你啊！佢話係啊，佢話病得好犀利啊！佢話依家嗰啲樣好肉酸啊，好難睇啊，叫我遲先去。佢話要做手術，好咗啲咧就叫再安排我哋兩個見面啊嘛。佢話第一次咁樣就係唔係好重視我咁喎，唔係好重視你。係啊，佢所以就咁你係咪借咗5萬蚊俾佢？係啊，我借咗5萬蚊俾佢啊嘛。然之後咧借完之後2個月之後咧，突然有一日咧又有個女嘅打電話過嚟鬧我。我啱開始嘅時候我都唔知咩回事啊，一個女嘅突然之間打個電話過嚟鬧我，話我係阿三啊，係咩啊？佢講咗好多嗰啲難聽嘅話俾我啊。後尾我女清先知道我個男朋友係有家庭嘅喎。你俾人呃咗啦，傻豬！係啊，所以，唉，後尾咧佢就加咗我微信。我之前我唔信啊嘛，我諗住佢因為打錯電話咗係嘛。我嗰陣後尾佢就加咗我微信，俾佢哋嘅結婚相俾我睇。咁真係噶咯喎！如果係咁樣，人哋結咗婚啦，妹妹。係啊，但係我都冇諗到啊。然之後咧，我肯定好嬲啦，係嘛？我就去同佢對質，我就同我男朋友對質。佢一開始佢係唔承認嘅喎，我就俾佢嗰個女嘅發嘅信息俾佢睇啊嘛，我截屏俾佢睇。然之後佢就講啦，佢就開始講啦，佢話佢咁好中意我㗎，佢好在乎我，佢唔可以失去我喎。佢話佢同嗰個女嘅一直嘅感情都唔好。唔好點解結婚呢？之前佢哋應該係喺埋一齊之後咧，就性格不合。性格不合點解仲喺婚姻持續期間呢？
佢話佢想離婚，但係嗰個女嘅一直就拖住唔肯，又啱啱好離婚係一直拖住唔離就唔得嘅咩？係咪兩個咧，只要一方唔願意離嘅就有一直拖住嘅咧？我想問下，嗱，你冇結過婚係咪？直播間嘅人有冇人離過婚嘅？離過嘅話俾我知，係咪只要想離嘅就可以即刻離嘅？定係咧一直拖住嘅呢？係點樣嘅咧？呢個我唔明啊！佢嗰個女嘅一直拖住唔肯，話拍拖，佢話都拍拖都冇拍幾耐嘛，然之後就加上咧又俾咗禮金俾佢，所以啱好咧就啱好佢嘅老豆咧依家病得咁嚴重，佢就話先捱過一段時間嘛，唔想刺激佢阿爸啊。雪媛姐姐啊，我同佢已經有咗嗰個情侶關係啦，而且我依家都已經有咗 BB 啦，都已經3個零月啦，所以我依家唔知點算啊，唔知係等佢咧定係唔等啊？你諗住仲等佢啊？但係你問下直播間嘅人啊，你等佢啲乜嘢？佢都冇離婚，你等佢啲乜嘢？等佢離啊？佢真係對我好好噶喎。佢點對你好啊？你借錢俾佢，佢有冇俾錢你使啊？佢依家佢話佢嘅經濟困難啊嘛，佢爸爸又依家啱啱病得咁犀利。佢經濟困難啊，佢都會識得俾錢你太使噶，姐姐。但係依家我感情呢啲事都講唔到噶，我真係好中意佢噶。但係咧，我都唔知點算啊！而家又有個 BB， 佢又有家庭，我係算點啊？2+1啦，係嘛？算2+1，真係2+1。你係俾人2+1咗。所以我就同佢提咗，我就同佢提咗分手。咁咪啱咯。我同佢，但係佢唔應承啊！佢話叫我等佢一定會離婚噶，佢要盡快離婚噶。信佢嘅打個1，唔信佢嘅打個2，信個男人嘅打個1，唔信嘅打個2。睇群妹妹，你27歲，你幫我睇住個直播間。佢同我講咗，發咗好多信息嚟俾我，但係咧你發咗咁多信息嚟俾我，佢又冇講要唔要嗰個仔係嘛？我依家已經3個零月啦。然之後咧，過咗一排咧，佢又冇咩信息喎。呢幾日我打電話俾佢，佢又唔接；發信息俾佢，佢又唔回。發咗好多俾佢，佢先至回一條信息嚟叫我等佢。佢話佢喺度陪緊佢阿爸爸。佢話陪緊佢爸爸唔睇得到信息㗎。係啊，我就講嘛，我話你咁樣拖住我係算點喎？然之後咧，佢就話佢爸爸病得好犀利啊，仲欠住人哋嗰啲醫藥費，嗰醫院嗰邊咧就拖住咧，國家號嗰邊咧就拖住咧就唔俾佢治療啦。佢又想問我借翻2萬蚊喎。你阿媽唔知有冇入嚟我直播間聽啊？如果你阿媽聽到我直播間，如果你再借錢俾佢咧，我估計你阿媽咧會一定要食富梅 Q 10，我同你講。小媛姐姐啊，所以我唔知點啊。我媽已經見過嘅，都算係見過雙方家長啦。我之前又借咗錢俾佢，佢依家又問我借錢。到時候我媽仲唔知道我有咗噶，都唔知佢有家庭噶。到時候我都唔知點同我媽講啊。有冇人連上嚟嘅？有冇人？啊？有冇人連上嚟？所以我想你同我出主意啊！我真係好愛佢噶。你好開開心心。係，呢位我想問下你啊，人哋依家連電話、微信都唔咩你啊，你仲喺度話等啊？佢話佢會解決嗰啲問題噶嘛，佢話佢要解決一早就解決咗啦。嗰個女嘅佢哋2個分居噶，分居咗好多年。你唔好同我講分居唔分居，我係離過婚嘅。我同你講，離婚一方面唔同意，你一方面會提出，到法院會判噶，唔係話唔離就唔離噶。但係佢係因為要照顧佢老豆咧。呢啲係借口，你睇到你見到咩？你見到咩？你去見到咩？佢依家嗌做騙財又騙色啊，知道未啊？
但係佢對我真係好細心㗎。梗細心啦，你俾5萬蚊，你俾5萬蚊我啊，我都對你好細心㗎。你俾5萬蚊我啊。你話乜嘢啊，妹妹？你話乜嘢啊？我就想就係咁㗎，你覺得佢愛唔愛我咧？我依家好亂啊！嗱，又梗係唔愛啦。我真係好愛佢，即係佢又有頭家，佢個老婆咧又拖住唔肯離婚。我依家我嘅本嚟你問我覺得佢愛唔愛你係咪？阿姐姐，係啊但係你走去睇個群，你識唔識睇群㗎？佢話佢好愛我㗎喎。係咪睇直播間啊？梗話愛咧，都話你知佢我個騙財又騙色咯。點解唔愛你俾5萬蚊我都好愛你㗎，我都好細心㗎對你。啊，你問下人啦，你問下人啦嗱。嚇？你俾5萬蚊我都對你好細心㗎。喂，你好啊，阿哥哥。呢個靚女戀愛腦啫，我都係男人啦。愛唔愛啊？我都愛佢啦，愛到好似針絲咁細啦。咁細心㗎？我都愛得你好細心啲。俾錢你俾錢我使，我對你都細心啊。但係之前佢冇咁㗎，佢係後尾咧，佢係咩啊？就同佢老婆係冇咗咩啊？就釣魚啊！你識唔識啊？你咩學歷畢業㗎你？靚女，人哋有老婆講乜嘢你就信，你咪叫做戀愛腦咯。你得到乜嘢啊？我請問你得到乜嘢？得個愛心啊、細心啊？我都係男人嚟㗎，我先至30歲都未到啊，我都未結婚㗎。我信你老師30歲都未到。我哋去拍拖嘅時候都講佢好愛我㗎，佢仲發誓咗添。梗係愛你啦，都話你知你。發誓唔使死㗎嘛，小妹妹。唔使死㗎。發誓當食生菜。小妹妹啊，小妹妹啊，我係陳生啊，最下邊嗰個啊。你俾5萬蚊我啊，我晚晚我同你洗腳都得啊，情緒價值俾到2000%啊。你醒下啦，講你有幾愛你，連佢老豆都唔帶你去睇，你真係仲信啦？我話俾你知，你走過去睇睇佢老豆係咪真係病咗？你唔信嘅話，你話你可以咁同佢，你可以做一個實驗。你話我屋企有事，你俾翻2萬蚊我遲1個禮拜，我再借5萬俾你，你睇佢俾唔俾你？你可以做呢個實驗。如果佢俾你嘅話咧，場景啊，嗰啲眼唔會嗰啲眼神。我實係睺住你嘅錢啊！你諗做咁嘢？發誓嘅時候啊，發誓都唔信咩？嗰啲眼神唔會騙人噶喎。唔係發誓我都夠識發誓啦，發誓唔會死噶嘛。靚女，我又唔會少忽肉啊嘛。嚟，我問你，阿妹妹，我問你，呢個人佢到咁佢有老婆，你應該要了解清楚佢有冇小朋友喎？佢而家佢有咗四個 BB 噶啦。我之前都係唔信嘅，佢之前佢同我講係冇咗 BB， 後尾咧佢老婆就打電話同我講鬧我，佢話我問你，佢有4個小朋友係咪？係啊。佢有4個小朋友，你後邊點養啊？佢老婆走咗，你要養5個噶噃。佢老婆講佢哋唔離婚，然之後佢又話佢一定會離婚噶，佢會解決好一切噶啦。佢有4個小朋友，點走啊，妹妹？就算佢離咗，你都半死啊，妹妹。就算你離咗4個細蚊仔，我問你點分配？你幫唔幫佢養4個啊？佢話佢會解決好噶咯，嗰啲嘢解決好，我都夠識講啦。將4個小朋友留低俾你養咯。點解你咁戇居？你係我女，我一巴就冚死你噶啦！你27歲啦，你唔係17歲啊！你醒下啦，好冇？又一個又。你話你17歲，我唔話你啫，你27歲啦，真係。阿小袁，你好多嗰啲評論，真係好多嗰啲。真係我哋你睇下，我哋苦口婆心喺呢度勸你冇繼續落去，該係點就點，你硬係捉個頭落去。你聽日連佢上嚟好唔好啊？你幫我同佢講下啦，我真係好中意佢，然之後我絕對唔會上。咧就對我真係好好噶。我去食包單，佢絕對唔會上。啱先你冇聽到妹妹，你冇聽到最下邊嗰個靚仔同你講咩？你俾5萬蚊佢啊，佢晚晚倒埋水，你同你洗腳啊！咁啦，俾到幾多情緒價值你啊？你冇咁戇鳩啊你！你講你唔係咯？連佢上嚟好唔好？佢如果係真係呃我嘅咧，我就分啦，我就唔等佢啦。如果唔係呃我就
再搏下。你唔需要等佢，你多唔需要連佢上嚟，你真係騙得咁快，得咁快。你有一個可能係佢老婆騙我咧，呃我咧，係咪啊？我就睇點會呃你咧？佢有4個小朋友，佢都好慘噶啦，姐姐。唔係你姐姐，你妹妹我聽我講。佢係咪講大話咯？係咪呃我咯？嗱，我同你講，我同你講。咁樣。係啊，你聽我幫我連佢絕對佢上嚟好唔好唔會上啊？，我可以寫包單。我擺到明呃你，佢仲會上嚟？你回關你聽日幫我連佢係好唔好啊？你幫我聽日連佢上嚟咯，好唔好？你要可以啊，做咩唔可以啊？係啊，連佢你回關我，你回關我。係啊。小妹妹啊，你叫佢入嚟呢個直播間，叫佢申請上咪，你睇佢會唔會嚟？我大家點實死佢啫嘛。阿妹妹，嗯，如果按照對男仔有4個小朋友，咁你父母有冇同意嘅？肯定唔同意啦。我依家就係唔知道，我都唔知點同我爸爸媽媽講啊！我而家好亂啊！好嘅，我就問你，你唔使亂。好嘅，我就問你，就算假如佢離咗婚有4個小朋友，你係咪幫佢養咧？必須要撫養嘅。我依家諗唔到咁多，所以我依家成個腦都好亂㗎。佢都講過佢會安排我一切㗎。所以你依家頭腦亂咧，我哋喺呢度就係勸你唔好中個頭落去啦。我問你點樣安排？咁佢啲仔女4個小朋友要唔要養？係咪你去幫佢養？佢自己都唔知。我同你講，下邊2個阿叔，佢而家等緊嘅係乜嘢咧？等緊睇下個男人係咪呃緊佢。佢一直以為個男人唔係呃佢，佢而家咧就想我哋直播間嘅朋友仔咧幫佢證實係咪呃佢。你聽日連佢上嚟，你回關我叫佢連上嚟，睇下佢願唔願意連上嚟。小月啊，呢個咧，我聽日叫佢連你啦，好唔好？好嗱，好心你回關我。如果我晏晝連咧，真係你就晏晝連；晚上連咧，你就約佢晚上連。我約個時間，你回關我先。好，你就幫我同佢講下，佢係咪呃我？唔係幫佢講，嗱，你等直播間嗰啲人傾啦。唉，你個肚都3個幾月啦，人哋第一步就呃咗你啦，懵丙。所以我都知啊，我都好亂啊，我都唔知點算啊！依家我個肚已經咁樣，已經有少少已經有少少見肚噶啦，所以我都唔知，我又唔敢。依家呢啲情況咧，我又唔敢同我爸爸媽媽我睇睇你。你老豆有冇知道咧？如果你同你老豆老母講啊，一掌冚你黐埋牆。哎呀，呢個阿姨，我好似想我講嗰個説話嘅，如果你老豆老母只一巴就拍你翻嘴嘅，如果係我個女，佢有打跛佢啫喎。但係之前咧，我同佢去見我媽媽嘅時候咧，佢真係表現好好噶。點好啊！而家你唔係擺明俾你聽啦。你依家嗌佢帶你睇，係咪真係個老豆住咗院？係啊，佢話係啫嘛，你有冇見到先得㗎？佢話等佢好啲咧，就會帶我。你等到你個仔出世未得等到啊！同埋咧，我話俾你知啊，妹妹，依家人哋未離婚㗎，佢個老婆有隨時可以告你㗎。係啊，告你有咗 BB 啊，你仲要去踩衣車㗎，你知唔知道啊？佢想告你啊！告你重乜分啊？知唔知啊？我到啱先都問你讀書讀到幾年級㗎咯？你識唔識啊？你讀書讀到幾年級㗎？你咩畢業㗎？阿妹妹，你有大好前程你唔行，你偏自己行去嗰個死巷嗰度去。咁之前我都唔知，我依家都唔知佢係咪喺度呃我，所以我都想小你冇幫我㗎。咁你有冇知道係咪死？首先擺向眼前就已經係呃你啦。唔通我哋會話你咩？你知道佢有4個小朋友，咁明嘅4個小朋友，你係咪想去負擔先？有可能佢老婆呃我咧。係。我上我男朋友佢唔會呃我㗎，佢真係對我好好。唔呃你邊話啱先嗰個有個哥哥話齋，你問佢攞翻2萬蚊先。我而家查緊你，我都唔知邊個係你啊！你又冇回關我。你問佢攞翻2萬蚊先，你話你等錢使，你問佢攞翻2萬蚊先，你睇佢點同你講。嚇？你阿妹妹，2萬蚊我勸你都係走法律，佢攞翻啊！緊
等錢使噶嘛，佢邊個係你啊？我已經查緊係你啊，妹妹，人哋呃咗你5萬蚊啊！你係咪仲想俾2萬佢啊？我真唔想鬧你嘅真係。我而家查緊咋，我查緊你又唔回關我。喂，倒數第一。如果你係我個女咧，我就一張冚黐埋牆。俾我講句，姐姐啊，唔係妹妹，你知唔知人哋屋企住喺邊噶？唔知。咩都唔知。我知佢住喺邊度，但係佢爸爸嘅就係。咁你知佢住喺邊度，你咪喺隔遠睇下佢咩情況咯。你又依樣又唔知，嗰樣又唔知。你而家其實你自己心裏都知道啦，你係俾人呃咗噶啦，醒下啦。你27歲咋？你唔使啦，我都教你啦。你問佢攞翻啲錢先啊！你話我屋企人唔舒服啊？你俾翻啲錢我先啦，我都急攞唔翻佢啲5萬蚊。你唔係你就問佢攞翻啲錢。我有講過，我咩阿姨啲姐姐都話佢屋企仲等錢使咯，因為病得咁佢仲想俾2萬蚊佢添仲啊？去睇佢，但係佢唔俾我過去。我話你唔使理佢，你檢驗一個人係咪真係愛你，就當你借咗錢俾佢之後，你問佢攞翻啲錢，你就知道呢個人係點對你噶啦。無論朋友又好，愛人又好，明白嗎？你而家借咗錢俾佢。佢依家都問我借錢啊嘛，咁你就問佢攞翻嘛？你唔係想知個男人愛唔愛你咩？你咪問佢攞翻啲錢咯，你睇佢會唔會拉黑你咯？佢肯定冇錢先問我借啊嘛！依家呢個時候啊，人命關天啊！佢爸爸急病你咁犀利，真係講極都唔明嘅，你真係牛皮燈籠啊！唔係人命關天，你聽日約嗰個男嘅上嚟好冇？好，我聽日連佢上嚟。你回關我先，你回關我，我揾咗咁耐，我都唔知邊個係你。我真係嘔血啊！真係，如果你係我個女，我真係拍姜咁拍屎。我而家回關你啊！你啊，我女我真係拍姜咁拍你。咁聽日我約佢喎，約佢連你喎。咁如果佢冇上嚟咧，如果妹妹你約佢。你回關我，你回關我，唉，我都唔知邊個係你。唔係，就算佢上嚟，嗱，如果佢上嚟，我哋就嗌佢還翻啲錢俾你，好冇？佢依家都會。你聽我講，妹妹，你聽我講，你咁樣，你如果我哋轉賬嘅，你留低個轉賬記錄。然之後你聽日連上嚟。好冇？好。我聽日點我都嗌佢你回關我，因為我朝頭早唔知開唔開播嘅。快啲！我回關你啦，陣間我私信你好唔好？我朝頭早唔知開唔開播嘅，妹妹，你睇下聽日晚上話，如果我朝頭早開播嘅，我約你朝頭早好唔好？晚上我一定開嘅直播間嘅朋友仔，但係朝頭早咧，我唔確定我開唔開播啊！真係暈啊！真係。好嘅打個1，唔開播嘅你哋去華哥嗰度啊，開播嘅入我直播間啦。而家太夜啦，咁多位朋友仔。你而家咁，佢問你借2萬，你千祈唔好俾。你唔好俾啊！人命關天。真係你唔好再俾啦。你再俾啊，真係你啊，人命關天咯，到時。咁我聽日約佢咧，約佢連你，我無論如何我都要佢約連你咯，好唔好？絕對要啦。好。記住啦，冇俾啊，冇俾錢啊，千祈唔好俾啦，係啊。我先唔借住啲，佢依家仲問我借2萬蚊，我依家仲。你話冇錢啊？你話冇錢啊？你冇轉啊？佢係咪呃我？如果係嘅話，我就同佢分啦。如果係。你千祈唔好轉啊！呃你真係，哎呀，死啦！喂，廣東依家冇晒男人咩？點解一定要係捉住人哋唔放嘅？真係，你直播間咁多靚仔靚女係嘛？係嘛？求其一個都俾佢好啦，講真嘅。佢有4個喺條街度求其執件都好過去啦，但係4個細路仔，阿妹妹，佢就算1人2個啊，你都要湊2個啦，唉，我真係服咗你啦。咁啦，大家你聽我講啦，我聽日就叫佢約阿小圓姐姐，然之後聽佢同小圓姐聽小圓姐姐聽日同佢點講，然之後係點都好唔好？唉，反正你傻就傻啦，傻到你嗰2萬蚊，你冇再借添啊你，又冇咁傻添啊你。你27歲嘅年齡啊，7歲嘅智商，真係。阿妹妹，我已經揾咗你幾次啦，我喺個抖音入邊。你咁樣，你聽日連我好唔好？你聽日連我，連埋個男仔上嚟。好。唉，有咁傻嘅女嘅真係。唉，真係講極都唔聽啊，真係。聽日連你啦，我就話夜啦，盞難受啊！我話俾你聽，我同你講多兩句。你話俾我知佢係咪呃咗邊個男仔？你話俾我知啊！
佢俾人呃咗唔甘心啊！呢個傻妹。你覺得佢咪俾人呃咗哥哥？我都經常俾人呃嘅。啊？我都經常俾人呃嘅。唉，你呃人哋啊！你話俾人知你30歲啫，你成70歲㗎啦，伯父。你就70歲。你幾歲啊？我細過你。係啊，細過我啊。我87年㗎，姐姐。係啊，87啊。你真係啊！你覺得我呢名嘅幾歲啊？呢個？你冇理嘅幾歲，我就係87年嘅。係啊！你仲大過我啊，大1歲過我啊。係啊，把聲成60歲㗎啦，發瘟。聲音8歲都講得出嚟，聲音。咁先係咁鳩老。你就老。我點會老啊？人哋小朋友嚟嘅啫，你咁樣講，我喊㗎啫。係啦，停水停電啦，快啲放落去啦，放我落去啦，放落去。